佢 send 咗個 message 話俾我聽，我話喂好勁啊！我而家咧有啲朋友咧，佢去泊位嘅時候咧，佢會同自己講我係周嘉怡，係啊咁樣喎，好好笑啊！唔好再掟我！喂，咩？你哋今日係富婆嚟㗎，可唔可以 elegant 少少㗎？梗係冇問題啦，我日日都咁 elegant。我係 elegant lady 啊 OK。嗱， ！Oh my god！係最尊貴嘅 A 白金卡啊！鏗鏗聲㗎，你真係識貨，因為呢張卡咧而家有好多限時迎新獎賞，有啲限時優惠同埋簽帳優惠高達6350蚊㗎。好襯我啊！真係識貨啊，黃阿姐！鏗聲㗎，你知唔知仲有個咩賣點啊？冇指毛㗎。啊，冇指毛啊！好襯我哋，好襯啊！好啦，夠啦，夠啦，夠啦。咩事？今日你哋可以盡情買嘢，因為今集有 sponsor，我哋會包晒你今日全日嘅使費。發達啦 ！I want R，I want 呢度 R，花花草草、樹樹木木 R。好啦，咁我要呢笪地啦，啲花草留俾佢耕種啦，佢係農夫嚟㗎。農夫出嚟又睇獎啦，農夫今年又攞獎啦。點解而家？唔好再 rap 啦，唔好再 rap 啦。今日咧，你哋着到咁靚，係大家閨秀嚟㗎嘛？係。不如試下全部用4字成語形容車。今日我哋呢一架車咧就驚為天人，巧技功夫同埋坐經四射。咩叫巧技功夫？佢識功夫嘅。巧奪天工係嘛？唔好意思，我呢個副部係 ABC 嚟㗎，I don't know Chinese。我知，呢架車係非常勇猛，哇，好渣啊你！求其都噏個勁啲啊！萬馬奔騰，有關係㗎，有關係係咪啊？諗到係咪有？係咪啊？既然係咁，歡迎嚟到噴家女團。好突然啊！我哋今日就要介紹呢架。我哋啲闊太係有定咗 Ferrari 㗎，我屋企咧每一個工人都有架 Ferrari 㗎。你靚啊佢，好靚啊！佢叫 Roma，好靚啊有意大利味道啊！係啊，呢架好似係2022年咯。咁佢真係好靚，好靚啊！唔係，我覺得咧，我最初見到佢咧，我係睇相，我唔使見佢真人咧，我已經知佢係男人嚟㗎。你覺得佢係咪男人？我未有呢個感覺喎，咁快，就係覺得佢好靚咯，佢入邊又係好靚㗎。我其實有啲驚啊！我唔知點解我對法拉利有少少驚揸㗎。我見到有人話佢話佢易揸嘅，但係又講佢咧上得好快啊！咁我就好驚啦，因為佢話佢上得快之餘，仲要你唔覺喎，咁跟住入彎咧就會過快入彎啦，所以我好驚啊！冇啊，咁啊試咗先知啊，上車先咯。咁好啦，試下先啦。喂，上車好靚啊佢 ，Hello 好啊！I want you get 我翻屋企，點樣開門㗎？佢唔識開門。平時我工人幫我開㗎嘛，你黐線。哦耶！哇，好靚啊，認真係。你睇下呢個字體先啦，係好靚，完全係嗰啲 album cover 嗰啲字啊，勁靚。同埋咧，佢呢架車咧係2022年，點解仲會有新車嚟嘅？係啊，你聞到啊，好香啊！我哋又聞啊，香啊，好香啊，好香啊！同埋佢呢個超靚啊，我覺得好靚啊，佢所有嘢都好靚啊，好靚啊！佢個 start engine 係 touch screen 㗎。哇 I want 唔該碌咗佢 I want 呀碌咗佢要啊！你覺唔覺得佢好 cyber？係啊，你睇下佢呢幅圖，直情咧好似 Matrix 入邊嗰啲圖咁啊！我唔知車主買呢架幾多錢啦，我諗佢應該唔記得咗啊。之前財如糞土。佢應該唔記得咗。咁但係咧，我上網睇過咧，嗰陣時佢哋話計埋 option 啊，好多嘢咧都差唔多4球幾㗎啦，都即係你有 option 嘅話，我諗呢架都有咯。咁所以變咗就我會小心啲揸你㗎啦。好靚啊！我哋不如事不宜遲去試車啦。Go go！好多你
佢又唔係好 classy 啊，係啊，佢又唔係好撈呢個感覺。係低調又有氣質咁係啦樣，同我個人好似啊。同埋咧，佢叫 Roma 啊，我最中意意大利㗎啦。啲人咧成日攞嗰呢架車咧，就講同佢另外一架車法拉利咧叫 Portofino。哦， Portofino 咧，其實咧，我想講咧，我外國歌手係 Andrea Bocelli 咧，佢咧嗰陣時等陣先，唔好講嘢住，激情毛啊！而家係 come 嚟㗎，嚇，唔係激情毛嚟㗎，唔係激情毛嚟㗎嘅，但係個感覺都好好。係咯，同埋我覺得最正係咩？跑車有 dog seat 啊，你可以擺袋隻咯。狗坐到啊！我覺得呢個位，我覺得人可以坐到嘅。我如果湊到咁前，你睇下後面係咪？全坐到。通常啲 dog seat 咧，呢個位好低啊，但係呢度都算闊落喎。係啊，好好揸啊！淨係覺得架車幫咗我好多嘢，你 feel 我到佢淨係覺得佢係嗰個標版嗰啲圖咧，全部真係好似 Matrix 咁樣。嗰啲公仔咧，全部都係see through 啊！係啊，真係好似你睇 Iron Man 咧，裏邊 Jarvis 嗰個係啊係啊係啊，嘢咧係嗰一模一樣㗎啲全部 see through 嘅。呢架車去買餸好好喎。係啊，我有少少驚喜咧。之前咧，我哋有揸過有啲跑車咧，都係好舒適嘅仿跑嘅感覺㗎嘛。但係咧，佢 keep 住咧呢個咁低沉嘅 bass 聲啊你又會記得佢唔係就咁一架仿跑。好中意佢呢個聲，好有嗰種 Daniel Craig 007嗰種。佢平時咧就唔會多出聲嘅，但係你有事嘅時候咧，佢就會即刻保護你。打個空翻出嚟救你咁樣咧。佢個設計啲線條好靚啊，同埋個籠真係超靚啊！同埋咧，佢呢個操控台咧，你覺唔覺得咧，好似插咗落去㗎嘛？即係好似呢個好似有個 iPad 係啊，呢個好似拎得出嚟咁啊，好搞笑啊！佢呢個設計。好想感受佢嘅激情毛啊！激情四射啊，我識啊，啱唔啱啊？激情四射，啊，魅力四射，點解可以3年架車都仲有新車味嘅？喂，好攰啊！我想講呢啲電話仲打得多過我阿媽打俾我。我想問你有冇咩健康醫療中心啊？你日日都打俾我，我有一日忍唔住我。係點解佢哋咁得閒嘅？有個朋友咧，個媽咪俾人呃咗錢啊！之前呃咗7萬蚊啊！哎呀，去扮佢個女個老公係咩啊？女婿。哦，佢個女婿，佢一打去咧，佢就喂咁樣講就講，一位媽咪咁樣。係咁對方即係我個 friend 個阿媽咧，就即刻講係咪阿勤啊？係咪啊？你自己講咗咧，對方就會即刻話哦係啊！所以如果大家接到呢啲電話，千祈唔好噏任何名。除非你諗住試佢噏個假名，但係咧呢排真係太猖狂啦！我已經俾錢裝咗嗰啲 call block 嗰啲㗎，但都係咁多喎。但係我而家佢仲要係出嚟拎錢㗎，多啲照顧下屋企嘅老人家啦嚇。因為咧，咁佢就同佢講，佢打咗人，佢扮佢女婿啦。我而家打咗人啦，而家俾人拉咗去差館啦。我哋需要保釋金，你千祈唔好同個女講啊，因為咧就叫佢保守秘密啦。當然一定係你可唔可以拎啲錢俾我？我叫個律師朋友嚟拎啊，佢好信得過㗎。個 friend 有一日就打俾佢阿媽傾開偈，跟住之後佢阿媽先講咗俾佢聽呢件事，因為都保守緊秘密嘅。咁佢點知就最後就講咗出嚟，咁我 friend 就話冇啊，報警啦咁樣。咁啊最後追唔到啊，但係個警察話原來同一日係有幾單咯。警察其實係有講過咧，如果保釋金係好少會收現金㗎。哦，係咩？所以唔好信呢啲嘢啊！咁我呢個未考究，唔知真定假。好舒服，趟太又唔係好重，但係佢又唔係好輕。即係我有時候好怕啲太好輕啊，又太重又覺得話好攰啊。但係佢而家係啱啱好，400幾萬係有原因。個 brake 都 OK。係啊，好大力啊，好靈敏下添喎。但係佢唔會去到嗰啲一揸落去成架車坐。但係好舒服啊，好舒服啊，張凳好舒服。好高級咯，我終於覺得自己好有錢咯。我覺得呢架車係我㗎，而你就係我司機啦。哇！今日咁多標位嘅呢度，位王。哇！我想係啊，我想話咧，嗰日我有個朋友咧，同我佢 send 咗個 message 話俾我聽，我喂好勁啊！我而家咧有啲朋友咧，佢去泊位嘅時候咧，佢會同自己講我係周嘉怡，係啊咁樣喎，好好笑啊！跟住我係周嘉怡，我一定有位，跟住佢哋話係真係有位喎，即係只要你覺得係就有咯。真係好勁喎呢壇嘢，我聽完之後勁開心咯。我係李嘉誠，我係楊紫瓊，哦楊紫瓊都正啊，我係舒淇得唔得？都得。
我想要咁樣嘅身材啊！我可以教係馮德倫啊！啱啊啱啊！咦，中意啊！我中意馮德倫。哦係啊！我嗰次睇世界盃嘅時候，見到佢坐喺我後面，跟住我特登同佢握手啊！跟住我嗰晚冇洗手，我舉高隻手沖涼啊！首先佢個樣係中咗我中意嘅人啦。佢本身咧，佢淨係講個樣咧，就可能6-7分嘅啫，唔會話一見到就哇咁樣嘅。但係佢有幾個位咧，我係超級加分咧，就係佢個人真係好低調咯。跟住然後咧，佢同舒淇求婚咧係唔知佢哋有一日食下飯定點樣下嘢，就突然間話不如我哋結婚啦咁。哦係㗎。跟住之後咧，然後佢就即刻咧去咗唔知 H&M 買一套衫，跟住就影咗輯相咁樣。跟住然後勁靚嗰輯相。即係呢種真係好浪漫嘅男人咯，我即刻覺得，即係呢啲位係加咗好多分。我鬼浪漫，我中意浪漫嘅人啊！我都中意浪漫嘅人，我諗女人都中意浪漫嘅人，但係好多男人都唔浪漫。係啊，我哋準備好激情。Yes！ 好開心啊！哇！真係一下佢就已經，好正啊！頭先。真係一下啫喎！我好中意呢架車啊！400萬啫嘛，跌都跌咗啦，真係。Yes！ 哇！你聽佢自己嗰啲拖波聲幾好聽。好好聽啊！但係我覺得佢好咧，就係好在咧，佢又快又得，慢又得。慢佢唔會話，佢唔會覺得係啊！之前會猛整。之前我哋咪揸過林寶咧，會猛整噶嘛。但係呢架你 feel 到佢，可以啊 ，OK 啊，我哋可以傾下偈啊。Daniel Craig 啊，想可唔可以 key 嗰張圖俾我？真係好型啊！想嫁俾佢啊！佢唔浪漫都得㗎，就好似呢一架車咁。Overall 嚟講都99分㗎啦。99分。我一路都話我最中意都係 LT600啊嘛，麥拿倫。但係 to be honest 咧，個樣咧我會中意呢架多啲咯。係啊，呢架我覺得好靚啊！因為嗰架太高調咧，我真係唔得，全世界都冇入嚟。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穩重嘅男人。佢係一個有修行嘅男人，同埋佢有修養。我好中意你啊，Daniel， 你叫 Daniel 啊，Daniel， 我好中意你啊，跟我翻屋企啊，我好識好住㗎。Excuse me， 我要去買支水先。哦，好靚啊！等我啊！今日難得有人俾錢，我決定攞水都要攞支最貴呢支。難得唔使俾 cash，攞多啲啦！你好醒啊！啲零食佢，快啲！哇，齋燒鵝啊，收多啲！有金主真係好啊！我哋一定要攞多啲嘢。哎呀，旺旺，呢個好食，呢個好食。OK，哇，滿載而歸啊！喂，我諗到啊！我知道而家用美國運通白金卡入油咧，如果你成功申請咗之後，頭6個月咧，你去 Shell 入油簽帳咧，500蚊咧就即刻減300蚊，一共有12次，咁抵，超抵！仲有啊！而家白金卡咧，仲有個全新嘅簽證優惠啦！日日喺 Shell 油站入油咧，都可以賺里數，高達2蚊一里㗎。唔止係 Shell 㗎，譬如你去旅行啦 ，book 嗰啲酒店機票啊、外幣簽帳啊、旅行簽帳啊，甚至你平時咧超市買嘢，全部都可以賺 mileage。呢個優惠咧係由今日到12月31號，真係好抵啊！真係要快啊2蚊一個 mileage，要趁早啦，係嘛？仲有啊，我都知道咧，如果你成功申請之後仲有禮物，你係咪好中意法拉利啊？佢有5架法拉利送俾你啊！哦，攞架法拉利嚟，佢有呢個 Shell 嘅限量版遙控模型車，同埋呢個連埋呢個珍藏版嘅禮盒裝。係啊，佢係手喎，同埋佢係用電話嚟控制㗎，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好正啊！一共有5架。只要你成功申請，就可以帶佢哋翻屋企。其實唔止㗎，仲有咧基本批核之後咧，頭3個月首次消費係有800蚊嘅回贈。如果頭3個月咧你累積1000夠10000蚊咧，就即刻回贈翻1500蚊俾你啊！真係超抵啊！我知啊，咁我哋一定要去買架法拉利咯。我哋唔係通常我哋都要食嘢嘅。係喎，我都有啲肚餓。我覺得我哋要去啲高級食府，例如啲米芝蓮嗰啲地方食嘢。好啊，我哋去啦。唔得，入油先，嗌佢埋嚟。我哋要入呢個 Shell 嘅 V Power， 最貴嗰隻，
我哋嚟到1983，我覺得呢度咧暫時個感覺咧係俾我好似一個中菜嘅 fine dine 嘅感覺。哇，好得意啊！呢個咩嚟㗎？都係俾佢嘅咋。咦，其實你撥咗啲魚子係食得喎，因為佢係冷凍蜜糖菊花巴菲配魚子醬及檸檬蛋白 ，basically 甜品嚟喎。哇！今日啲菜式好精緻啊！我突然間有啲驚啊！我覺得我哋個節目組冇理由對我哋咁好喎，一定係有陰謀。傻嘅，唔係陰謀，唔係陰謀啊，係優惠啊！因為呢個指定嘅 menu 咧係用我哋嘅白金卡咧係可以買1送1㗎，超抵啊！真係好抵喎！係啊咁，16蚊買1送1超抵，同埋你睇下 fine dine 一樣啊！咦唔係喎，但係頭先佢哋俾我哋揀咗好多間嘅喎，有好多間米芝蓮啦，有嗰啲高級食府啦，咁我哋都揀得中呢間。就係因為全部都有一個優惠啊！一個月你最多可以用4次，係咪好抵啊？好抵喎！咁其實咁樣食下食下咧，你個年費真係賺翻嚟。我食啦，你而家食緊呢一個咧，就叫做冷好好食凍啊！得啊！冷凍蜜糖菊花巴菲配魚子醬及檸檬蛋白。因為佢個菊花好出，我俾你哋食，個魚子醬好好食啊！我留俾你哋食啊我完全冇諗過個魚子醬會出現喺中餐度，好食。哇！快啲啦！快啲食完介紹第二個啊！咪呀！你咁樣咁猴擒，你浪費咗個廚師嘅心血啊！第二個咧就係流心煙燻雞豉油脆皮鵪鶉蛋配魚子醬，爆汁㗎，好好食喎！成口都係。爆開咗啲豉油雞嘅味啊！你做咩唔食埋啲葱啊？再俾你食咯。我要食啲葱，啲葱好好食啊！第三樣就係炸魚皮配鹹蛋黃泡。我而家呢個我可以食啊！我話俾你聽，呢個我可以食醬。哇！佢醬係打咗做泡嘅喎，好好食啊！好好食啊！好好味啊！呢個，Oh 哇 my god！佢打咗做泡咧係好滑身，好易食，同埋配呢個鹹蛋黃簡直係一流啊！喂，呢個好味，真係好抵喎！咁如果嚟呢度食，真係抵啊，超抵啊！喂，唔單止咁噶，成功登記咧，仲可以有高達1000蚊嘅回贈啦，俾你喺本地咧或者海外咧都可以食高級餐廳同埋酒吧嘅龍蝦湯配呢個金筍脯，同埋裏邊係有一粒雲吞嘅。係啊，佢呢個係龍蝦湯配龍蝦雲吞啊！你係龍蝦一家人啊？哇，雲吞哇！佢係好濃味，但係唔會覺得好膩。而唔會覺得好鹹，同埋佢係好清嗰啲龍蝦湯啊嘛。你係幾多歲開始申請 credit card 㗎？第一張 credit card？中大可以，即係其實所有大學都可以申請張學生信用卡。咁我第一張卡就係嗰啲大學嗰啲信用卡咯。我到而家仲有 keep 住㗎，因為佢有個 campus 喺張卡度，我覺得好靚。我唔記得咗我第一次係幾時申請啊？因為太久遠啦，所以唔記得咗。我都係10年前啫，你應該30年前。好香啊！最底嗰層咧係花雕蛋白，跟住有啲蟹肉，跟住最頂咧就有個百合嘅脯啊！哇，好好食啊！哇，好好食！我想問下上面最滴落去嗰個係蟹油蟹膏啊！哎呀，唔可以食啊！拍嘢啊！而家淨係俾你食啊！太好食啦！食少少啦！而家拍俾人哋睇啊！好好食啊！呢個好香啊！哇，好好食！佢嗰個咧酒咧個 balance 做得好好，佢帶到啲蟹嘅鮮香係好出啊！誒，小姐，我幫你上下一道菜啊！煙燻北海道帶子配鮮橙帶子乾瑤柱啫喱應該係呢個啦，脆乾瑤柱橙皮及脆海苔。你完全唔可以做嗰啲 fine dine present 嗰啲，我完全一個字都聽唔明。小姐，你而家嚟緊食緊呢個咧係煙燻北海道帶子配鮮橙帶子乾瑤柱啫喱，跟住仲有一個脆乾瑤柱嘅係中間呢一紮啦，OK，跟住就有橙皮啦同埋脆海苔嘅，慢慢享用。我可以食脆海苔啊！Nice， 我有嘢食啊！我食上面嗰粒杞子，哇！好中意啊！佢嗰個汁係，係我食到佢嗰個係有酒味啊，好香啊！個鮑魚完全唔係平時嗰隻鮑魚汁嚟嘅喎，係好重花椒味咯。啊，酸菜魚啊！酸菜魚我好中意
意食㗎。哇！個酸菜好好味啊！驢仔都忍唔住係咁喺嗰邊食。哇，好好食啊！你就好啦個。酸菜真係好好味啊！佢唔係嗰啲好酸啊咁樣，佢係慢慢咁啱啱融入你個脷裏邊。不如講下你哋嘅理財觀念。我冇理財觀念。好差啊！我其實咧，我阿爸咧喺呢方面咧，佢好細個咧就教咗我一個，如果我繼續套用嘅話，應該會變成小富婆嘅一個方法。點樣嘅係？咁以前咧就係默書100分就有2蚊，測驗90分就有5蚊，測驗100分先有10蚊咁樣嘅。係。咁我就要咁樣儲錢嘅。我爸爸咧就一定要我有3個錢罌，一個咧就係短期儲蓄，一個就係中期儲蓄，一個係長期儲蓄。長期儲蓄咧係一世都唔可以攞出嚟嘅。中期儲蓄就係譬如寫中期儲蓄嘅願望就係我想買望遠鏡，跟住之後然後短期儲蓄就係俾你去小食部買嘢嗰啲。哦。跟住佢就話唔可以唔擺錢落長期，但係你自己分配啦。其實係幾好嘅，但係當然我一離開咗屋企有翼嘅時候就即係唔會理咯，即係好快大個咗就會覺得好煩啊咁樣。同埋因為我嗰陣時咧，我屋企唔俾用任何盜版嘢嘅，因為我屋企做 IT 嘅。咁跟住我咧就自己偷偷地咧買咗部 NDS。我個禮拜我就去玩具販都成300蚊一隻，300蚊一隻咁樣。哇，好貴喎！好貴啊！你覺得我唔打爛隻豬仔錢罌仲得了嘅？我以前儲錢比較容易啲，我爹哋食一支煙20蚊，咁傻，罰錢啊！幾好喎！係啊，即係你捉到佢就。係啊，總之佢一食一支煙20蚊。但係我而家諗下，你而家咁講，我真係諗下，係喎，細個儲啲錢去晒邊啊？嗱，車又試完，油又入完，闊太又做完，但係呢張白金卡嘅着數仲未用完，哇！咁勁嘅你，揾我哋落廣告就會有咁勁嘅待遇㗎啦。除咗頭先講嗰啲着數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有去旅行嘅時候可以入 lounge 啦，仲有免費嘅旅遊保險啦，仲有拖車嘅服務啦，同埋購物嘅保障，一應俱全，包羅萬有。咁快啲申請啦！即係其實咧，我覺得咧，如果咧你係中意去旅行啊，你中意入油，即係你揸車成日要入油啊，中意入油，你揸車成日要入油啊，又中意周圍玩啊，去 travel 啊，我覺得呢張卡係好啱嘅，冇錯。所以而家咧，我哋下面呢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就你 click 嗰個就可以攞呢個迎新優惠，冇錯啦，就快啲啦！喂，我都係唔講咁多啦，我都試下申請先。係我都要申請啊！喂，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